陳皮果木燒鵝留俾78蚊半隻，係半隻啊，而且係果木現燒啊，真係抵到爛啊！呢種傳統做法嘅燒鵝呢，個皮夠厚，一咬呢就會爆油，嗰種油脂香味係特別吸引人㗎，非常之好食。個肉呢係非常之多汁㗎，有鵝肉嘅香味，我覺得呢都幾鮮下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，好耐冇食燒鵝啦，今日帶大家去試一間陳皮燒鵝啊 ！Go go go！ 呢度係滘口地鐵站 A 出口，我哋一路行過去，一路同大家傾下偈啊！最近國內餐飲界發生咗一件大事啊，連續幾日熱搜霸榜，應該會推動到立法，改變以後餐飲業。話說9月10日，羅永浩去西貝食完嘢之後，就發微博吐槽西貝幾乎都係預製菜啊，仲呼籲立法規定餐廳要轉為預製菜。西貝呢，就係一間大概人均80蚊嘅西北菜連鎖餐廳。全國有幾百間分店㗎。第二日，西貝嘅創始人呢就叫咗好多媒體過嚟，話西貝100%冇預製菜，都係新鮮現炒，要起訴羅永浩，損害商譽，仲要開放廚房俾媒體去拍喎。其實人民網曾經都話過，西貝有80%以上係預製菜，不過西貝呢就淨係告羅永浩咯。按羅永浩性格，後座就精彩咯，懸賞10萬徵集證據。我發現老羅同有西字嘅品牌都八字唔夾嘅。上一次係西門子冰箱事件，最後係西門子總裁公開道歉。咁第3日就肯定有好多媒體去西貝度直播啦。結果直播翻晒車啊！睇到我都懷疑西貝係冇公關部，定係真係反向公關呢？以後呢個案例肯定可以入教材啊！原來佢好多都係中央廚房調好晒味，整好晒之後預包裝冷凍，保質時間係有9個月。最離譜嘅呢就係海鱸魚啊，18個月。客人落單之後就解凍開袋加熱，加熱方式呢就唔同嘅，有啲呢就炒，有啲呢就烤箱，有啲呢就水煮，反正就係煮翻熱啦。之後就上台俾客人食啦。油呢就用轉基因大豆油，呢條呢就大嘴嚟㗎。按食品安全法規定，用轉基因大豆油係一定要註明寫出嚟㗎。雞湯呢就係用半固態嘅湯包，兒童餐呢就係用保質期2年嘅冷凍西蘭花同埋粟米粒，賣21蚊一個速凍饅頭。仲自爆啊！外賣份量比堂食少，甚至直播裡面嘅廚師仲講烤肉係調好味嘅冷凍貨，煮熟之後仲會放3日㗎。今日中午煮嘅烤肉會賣到第2日中午，哇！簡直係教科書級嘅公關災難啦！我懷疑廚師全程自爆係想賺老羅嗰10萬蚊。我去查咗下2024年嘅預製菜監督通知，裡面對預製菜嘅定義呢，原來喺所謂嘅專業人士認知裡面，正常人基本係冇可能食到預製菜㗎。起碼我係從來未食過符合定義嘅預製菜咯。任何中央廚房製作嘅食品都唔算預製菜，有放防腐劑嘅都唔係預製菜，而且只要未煮熟或者唔預包裝，無論點都唔係預製菜喎。預製菜呢就只限於菜餚，世界上任何嘅醃製肉、包類、點心、小食、盒飯、主食，無論點整都唔屬於預製喎。所以按定義嚟講，罐裝八寶粥唔算預製，任何粵式點心都唔會存在預製。咁咪連麥當勞都算係手工美國菜，而且更加符合非預製標準啦，仲有現場調味添。其實今次事件裡面，網民最嬲嘅呢係啲餐廳又表又要立牌坊咯，咁做就唔敢認，做預製又要賣得貴過手工現製。如果光明正大話自己賣預製，其實冇問題㗎。麥當勞就係預製菜啦，而且標準更高，
唔會賣隔夜肉啊，所以生意一樣咁好。就因為咁，最近呢就導致咗好多人討論預製嘅定義，要求規範預製行業。我覺得西貝同好多餐廳嘅老闆認知係有問題㗎。佢哋覺得將保質9個月嘅預調味食品開袋加熱直接上菜，可以定義為非預製。甚至一啲廣州茶樓仲會寫塊牌出嚟，話呢啲叫做手工點心，堅持全手工製作，拒絕預製菜。我嘅觀點呢，同羅永浩接近，要保障消費者嘅知情權，真係一定要立法啊！強制餐廳註明預製菜，但係預製菜定義就一定要符合正常大眾嘅認知，千祈唔好有搞啲古靈精怪嘅定義啊！例如紅鱒魚同埋大西洋鮭魚都係屬於三文魚，咪直接搞到三文魚行業誠信崩塌咯！有好多專業人士特別鍾意偷換概念㗎，話呢啲叫做預加工喎，幾十年前就有啦。其實消費者呢係可以接受你提前幾個鐘、提前1日準備好預處理，例如醃肉啊、發酵之類嗰啲呢，我哋甚至都會覺得叫做現製。我哋接受唔到嘅呢係砧板、打荷、水台，全部都係提前9個月到2年準備好，而且仲要我話手工現製咯。如果講粵式點心裏面，我最支持嘅係中央廚房凌晨3點開始包，當日就運到門店，當日使用，隔夜銷毀，唔係長期冷凍嗰種啊。咁可以集中生產，降低成本，提高出品穩定性，做到間間分店一樣味。所以呢種茶樓呢，我都有推薦過俾觀眾㗎。其實只要預製同手工一樣口感，我係非常支持㗎。至於炒菜，就老老實實請砧板打荷，認真炒菜啦，冇得取巧嘅。依家堅持真手工製嘅餐廳，價格上打唔過宣稱手工嘅預製餐廳，咁樣唔係公平競爭咯。會逼越嚟越多嘅手工餐廳用預製扮手工，越嚟越多嘅茶樓用預製點心，點心師傅就會越嚟越少。要培養一個正經嘅廚師、點心師，起碼要10年㗎，而且本嚟就係辛苦工，咁樣真係會失傳㗎。預製扮手工會對成個菜系傳承衝擊好大㗎，出現菜系人才斷層。好多人覺得以前嘅嘢好食係食材好，其實食材肯定就係依家好過以前啦。問題係正經嘅廚師唔夠多，好多餐廳弄虛作假。新榮記嘅張勇呢就講過：食必求真，然後至美。我覺得呢個先係餐飲行業正確嘅價值觀。我哋要食嘅呢就係呢間豐收碗啦，係一間農家菜館。呢個呢就係佢嘅門口啦，比較樸素。嚟幫襯嘅呢大部分都係周邊嘅居民。冬天嘅話嚟呢度有得食禾稈草炆黑山羊。咁我哋入去攞位啦，出邊好熱啊！呢個呢就餐環境啦，木台木凳安排得都幾闊落喎，環境都好大下㗎。咁佢係開中午嘅11點鐘嘅，開咗風扇，開咗空調，都幾涼爽。呢度嘅點菜方式呢係行到嚟前台呢度睇住啲圖，睇住個價格，人手落單嘅。菜式呢就唔多，最出名嘅呢係個燒鵝。咁我哋睇睇大概有啲咩食啊？呢間店最出名嘅呢係食各種陳皮嘅菜式啊，亦都有好多農家菜嘅。就咁睇呢啲菜式都係40幾蚊到60幾蚊，好少呢係會上到100幾蚊嘅。陳皮嘅菜式呢就有陳皮牛柳條58蚊，陳皮豬手68蚊，陳皮骨58蚊，仲有陳皮乳鴿48蚊一隻，陳皮肥叉燒，各種各樣嘅陳皮菜式啊。最出名嘅呢係呢個陳皮果木燒鵝，78蚊一例。不過9月呢，佢係做緊半價㗎。咁我哋而家呢就去點餐啦。唔該點餐13A。陳皮燒鵝半隻劉備。半隻劉備係。半隻劉備。咁除咗門店點餐之外呢，喺美團上面係有少量嘅套餐啊，或者係單品嘅，有需要可以上去睇。呢個係肉湯嘅。
服務員咧係講粵語嘅，非常之方便溝通啊。咁就核燒咗啦。仲有一個陳皮豬腳，即係而家呢度就落咗2個，之後就有2個團購嘅。就半隻燒鵝呢度啊。係嘅。好嘅。好嘅，唔該。呢度嘅菜式特點咧係用咗好多嘅陳皮啊，所以一個展櫃嘅陳皮啊。依家咧就11點鐘多啲啲，咁啊開始燒鵝啦，真係每日新鮮出爐新鮮整喎。呢間店咧係名廚㗎，睇到佢果木燃燒嘅，叉燒都喺度燒㗎。你見唔見到入邊個爐嗰度兜住圈圈嗰班咧就叉燒啦，陣間咧就會擺燒鵝入去燒㗎啦。老細咧同埋服務員都係講粵語嘅，就非常之親切。見我哋拍嘢咧，難得第一次可以咁拍佢燒鵝啊！啲鵝咧大細好均勻嘅，睇上去咧唔會太過肥，感覺都幾好行。一班師傅仔喺個爐前面度咁冇嚟冇去咧，其實都幾熱㗎。哇！睇住啲果木合合聲咁燒鵝，正啊！未開餐就已經覺得餓啦，好有吸引力。行入去咧係真係聞到果木香味嘅。佢呢度咧主要係用炭嚟烤熟隻鵝嘅，果木咧係攞嚟分個味道入去㗎。大概賣到幾隻鵝到啊？40隻啦。40-50隻，咁要準備幾耐㗎？我哋咁樣㗎，我哋係現燒現賣嘅。咁咧，我哋一爐最多可以燒8隻。分唔同時段去燒啦，一路去燒到我哋燒到1點鐘到，咁就基本上我哋就唔再燒㗎啦。夜晚個餐我哋係4點半啊，4點鐘開始燒啦，第一爐就5點出啦。我哋啲鵝最大嘅特色就係一個用陳皮去醃製佢。要醃幾耐㗎？醃製醃過夜㗎，即係今日朝早備啲鵝咧就聽日賣啦。因為佢風乾得夠咧。嗰啲鵝咧先啲皮先脆，先入味，好新鮮咁就用荔枝柴去燒啦。好犀利喎！即係全部都係堅持荔枝柴嚟燒嘅。係啊！你哋鋪頭開咗幾耐啦？洲碗呢個品牌開咗23年。23年啦！哇！你好後生時創立呢個品牌㗎嘛？係。無論燒鵝定係叉燒，新鮮燒完之後咧，出嚟就會開始斬㗎啦。但師傅仔有啲怕醜啊，可能好少人過嚟拍㗎，有少少手抖。不過其實把刀咧係好利嘅，就算手抖佢都係好利落㗎。咁前面呢個咧係燒味檔，後邊咧仲有一個大廚房負責其他菜式嘅，成個廚房都睇得到係用明火。幾個月前我一期影片，我話唔建議遊客山長水遠過嚟廣州半價茶樓食預製點心，想食就可以自己買一箱返去自己蒸。我講呢啲話題，其實真係唔怕跌訂閱㗎。我係真心俾建議你哋，唔係叫你哋唔食，係自己返屋企蒸。作為遊客就唔好浪費胃容量啦，要食呢度先食到嘅嘢。我強調咗好多次係遊客，廣州本地人就冇所謂啦。遊客就係嚟廣州享受旅程嘅，而我呢啲本地人就係喺廣州生活嘅。偷偷地同你哋講啊，其實我買過好多次 Amy 姐嘅點心㗎，佢嘅某音呢就係德包，如果去到佢嘅某寶呢，就係咩點心都有啦，真係預製裡面嘅頂級啊，好過廣州大部分預製茶樓㗎，而且平好多啊。其實預製點心係有分3、6、9等㗎，新鮮肉包同薑絲肉包差好遠㗎，半價茶樓嗰種呢就係最差嘅。呢個呢就唔係廣告嚟㗎，你食得多預製點心就知㗎啦。我經常自己蒸預製點心，已經食出咗經驗咯。呢間店呢我都係第一次嚟食，今次呢就點齊晒佢評價前4嘅菜啦，應該可以體現出佢嘅實力啦，期待啊！陳皮果木燒鵝劉比78蚊半隻，係半隻啊，而且係果木燃燒啊，真係抵到爛啊！今個9月咧都係呢個半價優惠嘅，下邊咧係點咗火嚟保暖嘅。我睇睇嘅燒鵝髀啊，嗱佢上面擺咗一條條嘅呢啲咧係陳皮嚟㗎。有啲人咧覺得佢咁空咧唔抵食，但係如果肥淋淋嘅咧，我覺得係唔好食咯。剔除肥膏咧係我哋廣州習慣嘅做法嚟嘅，佢就保留咗少少個肥膏嘅啫。咁我哋而家就睇睇呢個燒鵝皮啦，摸上手質感咧係有少少脆嘅感覺㗎。佢呢度咧就係做傳統嘅燒鵝啊，所以咧係比較厚皮嘅，就唔係嗰種玻璃皮嘅燒鵝。傳統嘅燒鵝咧會更加香㗎，嗰個油脂香味啊同埋個肉香味混合之後，
如果可以出品好，就係極品㗎啦。期待佢嘅味道啦！佢呢度咧係配咗3種嘅，分別咧就係陳皮絲、陳皮粉同埋酸梅醬。酸梅醬入邊咧係真係有酸梅㗎。好耐都冇攞鵝髀嚟打人啦，開心！食燒鵝嘅日子特別開心。開餐啦，開餐！睇下先，好大隻髀啊！個皮咧係脆嘅，不過唔係非常之脆，有少少硬。但係佢調味咧冇問題，好香好香，而且有陳皮味，係突出到自己本身嘅主體嘅，因為佢係陳皮果木燒鵝啊嘛。如果陳皮只係裝飾嘅話就無謂啦。咁佢咧係有好明顯嘅陳皮味嘅，而且都幾甘香下㗎。果木味咧係靠緊時會聞到有少少個果香味嘅，食落去咧就唔明顯，主要咧就會變翻到陳皮調出嚟嗰個燒鵝汁嘅味道咯。啲肉咧係好多汁，好飽滿㗎，啖啖肉，如果個皮可以再脆啲就真係完美啦，但係人哋而家先至賣78蚊半隻啊，咁大一份啊，唔係話得4、5嚿啊，佢係俾到多到好誇張嘅份量啊！即係2個人嚟食咧，齋呢半隻燒鵝70幾蚊可以走人嘅啦，份量真係好大，好抵食啊！所以我覺得係好值得推薦俾你哋㗎，係完全超越78蚊呢個定價嘅出品嚟㗎，非常抵食啊！皮咧有一定嘅厚度，所以食落去咧係脆嘅。不過嗰種脆度咧就唔係酥脆，佢肉咧係非常之多汁㗎，有鵝肉嘅香味。我覺得咧都幾鮮下㗎，而且睇在78蚊嘅份上，唔可以將要求定得太高嘅。佢真係已經超越咗呢個水準㗎啦。試埋佢其他部位啊，肉位。不過咧就唔齋試啦，試一試點埋佢啲配料先。呢個咧係陳皮粉。哇，個皮好脆，有爆油嘅香味㗎。佢呢個陳皮粉係有調味喎，有少少地嘅甜味嘅喎，幾香下。點埋個酸梅醬啦。哇！呢個酸梅醬調得好好啊，酸酸甜甜，非常之解膩。但係佢真係肉位呢啲咧，嗰陣皮啊係脆好多㗎，好好食啊！70幾蚊呢個定價，我真係唔知佢點做到㗎，我就覺得好誇張，好抵食，好犀利。佢咧係成個9月份都會做呢個半價優惠㗎，有興趣嘅話真係要炸落嚟試啦。過咗之後，我唔知佢幾時會再搞㗎嚇，我唔保證㗎。我而家自己享受下先啦。唔係髀位嘅呢啲肉咧，個皮啊仲唔脆喎，係真係酥脆嗰種脆喎，好神奇啊！個身咧好食過髀嘅喎，小伙伴有口福啦。隻鵝都有唔同嘅特性嘅，有啲就個髀好好食，身咧就冇食；有啲咧就個身好食過髀。而且因為佢呢度用嘅咧係陳皮調嘅燒鵝汁啊，嗰個陳皮香味咧夾埋好脆嘅皮之後咧係好好食㗎，70幾蚊真係好抵啊！佢燒鵝髀嘅皮咧食得多啦，我發覺係有少少有渣嘅感覺㗎。但係佢身嗰啲咧就冇問題嘅喎，係好酥脆嘅喎。唔知咩原因咧？有冇觀眾知道啊？留言話我知啊，我好想知道啊！點解可以做到身係原味嘅，髀反而仲差咗嘅？即係試一試佢陳皮絲啊，可以更加明顯試到佢陳皮嘅味道啊！其實真係有幾甘香下㗎，唔係嗰種死鹹嘅，有陳皮香味㗎。但係就有少少偏細個嗰陣時食嗰種九仔陳皮嘅味道咯，係熟悉嘅味道，呼吸都有香味㗎，幾好果香味。呢種傳統做法嘅燒鵝咧，個皮夠厚，一咬咧就會爆油，嗰種油脂香味係特別吸引人㗎，非常之好食。呢個咧就點解我中意傳統燒鵝多過玻璃皮燒鵝嘅原因啦。玻璃皮咧就算再脆都唔會有爆油感覺㗎。但係傳統嘅咧就好考究佢烤嘅時間啦、上菜嘅時間同埋你食嘅時間啦。咁呢度咧係根據人數情況，每一輪咧頂籠係7-8隻嘅啫。咁我覺得大概率咧都可以保持到佢嘅脆度㗎。陳皮豬手68蚊，份量都幾大下㗎，有成8嚿豬手啊，好勁啊！咁咧灑咗少少嘅陳皮粉啦，同埋有葱花嘅，仲搭咗2條菜，擺盤咧係靚嘅。我哋睇睇呢個豬手啊，睇上去就好吸引啦。飆緊煙嘅新鮮上嚟嘅呢道菜係，一隻夾上手咧，覺得好有彈性，好有膠質。呢個豬手咧幾靚嘅，
唔會太過肥，大細適中，有肉食㗎。幾大隻豬手喎，又真係，試一試啊！一咬就嚟，好好膠質，好糯，唔肥膩㗎，嗰啲咧係豬皮嚟㗎，好好膠質㗎，食落去口感係好可愛㗎，軟軟糯糯嗰種咧，有啲黐口㗎，炆到夠晒腍，夠晒時間㗎啦。陳皮嘅味道咧都炆咗入去嘅，但係因為表面滲嘅咧係陳皮粉，呢度嘅陳皮粉味道咧係偏甜少少㗎，所以咧嗰個濃度反而係對比燒鵝嚟講係呢道菜咧係會清淡少少㗎，同埋有少少嘅甜味。豬手咧係真係有陳皮香味㗎，幾好食㗎，唔錯。但係對比燒鵝嚟講咧，佢嘅味道反而對比出咗一個淡喎，佢係比較清淡嘅喎，燒鵝味咧係屬於比較濃嘅喎。大家可以按自己需要搭配菜式啦。但係真係好好膠質。而家講完嘢之後，喉嚨釘咧係黐住嘅。佢嘅膠質咧係比較好㗎，你睇呢個質感幾咁正啊！而且好腍㗎啦，一搣就開啊，好方便食㗎。呢種膠質食得多，會覺得皮膚可以白滑嘅，我就好中意食嘅。用筷子都可以夾開佢啊！真係炆到夠晒時間，夠晒腍啊！豬手咧就都係呢度招牌菜，咁佢選用嘅豬手咧係幾靚下㗎，冇嗰啲奇怪異味㗎，有肉香味，再加上個陳皮味道之後係好搭嘅。不愧係招牌菜，而且真係每一隻都好大啊，好重手啊！陳皮燉肉汁，美團上面賣係38蚊，現場店咧就40蚊，差2蚊雞啫。你睇睇啲料多唔多先？一大塊陳皮。呢個肉咧係已經剁到變咗做呢種肉蓉㗎啦，湯色咧係好清嘅，唔係好油咋，應該係已經撇咗油㗎啦。嗱，幾靚下㗎，金黃色嘅湯，聞到陳皮香味嘅喎，期待。喺飲湯之前，我哋睇睇塊陳皮咧，好大塊啊！哇，好香啊！剝咗起身之後，嗰個陳皮味香好多倍啊，好正啊！嗱，呢份湯咧30幾蚊單人價咧，可能有啲貴嘅，但係陳皮如果係真係俾靚嘢你嘅話咧，咁佢就好值㗎啦。靚嘅陳皮咧係好貴嘅，多啲飲湯水先可以保持到皮膚白滑㗎。哇，好香，超香！陳皮味香到好過分，唔同檔次嘅陳皮，同燒鵝同豬手係兩回事。佢呢份嘅陳皮係用真係靚嘢，有翻啲年份嘅。呢中湯嘅味道咧係好甘香㗎，因為佢放咗2塊陳皮啊，細細地嘅一盅湯就擺2塊陳皮，用料咧係好足㗎，揀嘅肉咧都好靚，有肉香味嘅，咁仲放咗啲鳳爪。啖湯咧係甘甜回香嘅，真係好正。啲陳皮真係好香啊！一滗起身咧，個味道係香濃到好誇張㗎。但唔係用咗香精喎，因為你飲到有個味道啊嘛。你香精嘅話就可以俾你嗅覺上嘅香啫，堅嘢先可以俾你味覺上嘅香㗎。佢呢啲咧係好有年份嘅陳皮嚟㗎，起碼咧我覺得係有5年㗎啦，真係好甘香，靚嘢。陳皮味之後咧係有甘甜嘅肉香味㗎，煲到出晒味，好正一流，好適合秋冬天飲啊，好潤啊！飲完之後喉嚨講嘢都覺得舒服咗㗎，特別順㗎，哇！就有種甘香喺度，好正啊！飲得多咧，我覺得佢肉香味唔夠啊，可以用土豬肉會更加香嘅。而且咧，因為陳皮有啲多啊，我覺得最後飲出嚟咧個味道，陳皮味有啲太過濃啦，味道會有少少咁多嘅苦味啊。我覺得咧可以換更加靚嘅豬肉，然之後落少半塊陳皮，出嚟嘅效果可能會更加好嘅。依家咧都未夠12點，就已經坐滿咗一半啦。而且差唔多圍台都有點燒鵝㗎，你食嘅咧全部都係附近嘅街坊。呢間嘢喺呢度咧係受歡迎㗎。陳皮紅豆沙喺美團上面買嘅話咧就9個8，睇睇咩料先。哇，好辣手啊！呢個紅豆沙，成個容器都好熱㗎，好正喎！紅豆咧已經煲到溶晒㗎啦，質地咧係好濃㗎，聞上去就好香嘅。有紅豆有陳皮，唔知煲咗幾耐先有呢個效果啦。哇！期待一下個味道，真係好熱啊！吹水先。口感係好綿嘅，好濃嘅，有嗰種黐黐地口嗰種感覺嘅，會覺得太
濃咧，佢呢個甜品。但係陳皮味嘅話，因為呢度主打係陳皮啊嘛，咁其他幾道菜式呢個陳皮味都好香濃嘅。當然呢個甜品會覺得個味道咧同出邊嗰啲陳皮紅豆沙差唔多啫喎，唔會太過甜嘅，都好適合做甜品啦。埋咗單咯，現場咧係俾咗157蚊嘅，咁喺美團度用咗2個套餐，一個咧就9個8，一個咧就38蚊，好大嘅份量啊，所以又食又叻，一大份嘅豬手打包走咯，食飽飽啦！呢個出品咧唔差，飲嘅茶咧都幾好㗎，係羅漢果加夏枯草啊，有一種涼茶嘅感覺，好清熱啊！咁呢度主打嘅菜式咧係用陳皮啊，咁今次試咗幾道餸啦，都覺得陳皮味好濃郁啊，係真係有用料嘅，唔係噱頭嚟㗎。菜式之中咧，我最滿意嘅係嘅陳皮果木燒鵝啊！依家做緊半價，78蚊有半隻，真係好抵食啊！肉多汁皮脆，味道好，而且用咗陳皮嚟做調味，食落嚟咧係有解膩嘅效果㗎，一啲都唔覺得肥啊，正啊！至於其他2道菜式咧，佢嘅陳皮味都好香濃㗎，個特色唔錯嘅。咁提醒下大家，想享受呢個半價燒鵝嘅咧，就記得係今個月中午12點鐘之前落單，或者係夜晚嘅6點鐘之前落單，而且係星期1至5先至有呢個半價活動㗎。我暫時知道係9月份有，至於以後有冇我就唔清楚咯。大家咧就一定要記好呢啲重要信息啦。咁如果係半價嚟食嘅話咧，豐收碗就係呢附近最值得食嘅餐廳啦，因為性價比真係好高，出品好好啊。但係如果原價嚟食嘅話咧，我覺得就唔使特登過嚟啦。雖然唔出品好，但係唔至於驚豔嘅程度，性價比都冇咁高啊。咁今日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我嘅影片嘅，想食地道粵菜就記得關注我頻道啦，點個 like 啊，分享俾身邊嘅朋友仔。下期見啦，拜拜。